Hello，大家好，我係思怡。咁嚟到第二段影片咧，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咧，到底我哋咧喺勾織嘅時候需要用到啲咩工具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一定需要一個勾針啦，係啦。咁樣咧，我就自己整咗呢個勾針袋啦。咁有啲人咧可能整得大啲嘅，咁我自己咧因為方便攜帶，所以整咗細啲嘅。係啦，咁入邊咧就有呢啲勾針。咁我自己最常用到嘅咧就係呢三個型號嘅勾針啦，就係2mm、3mm 同埋4mm嘅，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咧可能喺中間啦3.5mm 啦之類都有嘅，係啦。咁咧你哋揀翻咧自己熟手用開嘅嗰啲勾針型號就得㗎啦。咁我呢隻咧就係 Tubit 牌子嘅，係啦。咁你哋咧會見到咧係啦，咁2mm、3mm、4mm 好多時咧好多新手同學仔咧就會問啦，咦我今日咧想用呢一個3號勾針，係啦，咁但係其實咧，你會發現咧，其實3號勾針咧係唔等於3mm 嘅勾針，3mm 嘅勾針咧其實係5號勾針嚟嘅，咁呢一個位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咯。係啦，嗰個號數咧同埋 mm 咧，其實咧係唔對等嘅，佢哋之間。咁所以咧，如果當你見到咧，可能佢寫住7號喎，即係7/10咁樣啦，咁咧你可以上網睇翻個對比圖，睇翻其實係等於幾多 mm 嘅勾針咧。係啦，咁除咗呢一隻日本牌子嘅勾針之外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初學咧會喺淘寶買咗啲材料先，因為老實講真係平好多嘅。係啦，咁咧你哋最常見咧，可能咧就係呢3款嘅。咁第一款咧就係多數咧買啦咧送俾你嘅呢一款勾針啦，係啦。咁呢隻咧我自己覺得咧，你勾得耐咧手係會痛嘅，係啦，同呢一隻咧都係一樣，都係會痛嘅。咁呢個咧係雙頭嘅勾針啦，但係咧你會發現咧會比較扁身啲嘅嗰個揸位嗰度，但係咧相對呢一隻咧會好拎少少嘅，係啦，因為佢比較大啲，係啦。咁雙頭勾針呢一個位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啦，就係我頭先講到嘅嗰樣嘢啦。呢度咧係3號勾針同埋4號勾針，但係唔等於3mm 同埋4mm嘅勾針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可以睇翻個對比圖，睇下究竟佢屬於幾多 mm 嘅勾針咧，先決定去用咯。係啦，咁呢一隻咧就係嗰啲不鏽鋼嗰啲係啦金屬製嘅嗰啲勾針啦，咁就比較簡單啲啦，會輕身啲，但係咧就用得耐咧就會手痛嘅。咁呢個特別係呢個位。係啦，咁呢隻咧就係直膠嘅，係啦，咁直膠呢隻咧就會好揸手啲，佢個樣咧同 Covid 牌子嗰隻咧有啲似，我屋企都有 Covid 牌子嗰隻，咁我覺得咧兩隻之間咧其實差別咧係超級大嘅，係啦，咁咧雖然佢哋個樣一樣啦，咁直膠方面咧其實都好揸手嘅，都 OK 嘅，但係咧佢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淘寶呢隻咧啲膠水咧有陣時黐得唔穩陣嘅，如果你係新手同學咧，可能咧你大力啲掹條線嘅時候咧，可能咧你係會成支勾針咧咁樣分離咗嘅，係啦，咁咧你就會變成咗呢一支啦，同埋一個直膠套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即係將貨就價咯，係啦，咁究竟可能你學得耐啲啦，真係確定自己有興趣喎，就買翻支靚啲嘅勾針咯，係啦，咁淘寶呢一隻咧有陣時咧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可能個針頭咧同嗰個握位咧係唔對等，即係唔啱嗰個握位嘅，咁所以咧可能你去支針頭咧會飄咗去上邊啊咁樣，當你勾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點解咁棘咧，就係咁嘅原因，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呢樣嘢咯，係啦，咁除咗勾針之外咧，縫針咧都係好重要嘅工具啦，係啦，呢度。咁縫針咧有呢啲膠嘅縫針啦，另外咧亦都有金屬製嘅縫針。咁你問我嘅話咧，我比較中意金屬製嘅縫針嘅，因為膠呢隻咧其實咧好容易咧會攣咗嘅，有陣時如果你用得太大力嘅話，係啦。咁金屬製嘅話咧就會比較硬身啲啦，即係比較耐用一啲，係啦。咁咧除咗呢兩隻縫針之外咧，仲會需要用到大頭針啦。咁大頭針咧嘅作用咧唔係愛嚟做縫合嘅，係愛嚟做固定嘅，係啦。咁樣咧，可能有陣時咧，你縫公仔嘅時候咧，你想固定個位喎，咁你就會需要用到大頭針咧去幫助你啦。咁特別係咧，如果你嘅嗰啲勾織公仔咧，可能係有一啲頭髮嘅，係啦，你勾咗一啲翹翹嗰啲頭髮咧，係一條條嗰啲咧，好容易飛起身噶嘛。咁呢個時候咧，你就需要用到大頭針咧，去幫佢做一個固定。咁你 set 好咗個位啦，跟住咧先再用縫合針咧去縫合個頭髮同埋個頭咯，係咁會方便啲嘅。然後咧第三樣要用到嘅工具咧，好口窒添，係第三樣咧要用到嘅工具咧就係呢個記號扣，係啦，咁
新手同學咧會比較需要用到嘅。如果咧你係用鎖納嘅方式咧去進行勾織嘅話咧，就其實咧你可以唔需要用到記號扣嘅，因為每一圈咧你會見到個凹凸位咧，其實咧你會知道你嘅第一針喺邊度嘅，咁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唔需要用到記號扣啦。咁如果咧你可能未識睇住喎，咁你係用鎖納嘅方式咧，亦都可以扣住第一個針位，係啦，咁咧我哋做翻個記號咁樣咯。咁咧，其實除咗新手同學仔需要用到記號扣之外咧，有陣時熟手嘅同學仔咧都需要用到記號扣嘅，就係當你咧唔係用鎖納嘅方式去做呢個勾織，而係用螺旋針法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咧你係認唔到你嘅第一針喺邊度嘅，咁所以咧你就需要用到記號扣咧去扣住你嘅第一針，去揾翻每一圈嘅起始點喺邊度咯。嗱，咁最後一樣咧，應該最常用嘅工具咧就係呢個啦，鉸剪。咁其實咧普通嘅鉸剪都一樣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砂剪啦，咁佢會比較鋒利一啲嘅。係啦，咁咧就視乎你嘅需要咧，去睇下需唔需要用到或者購買到咁樣咯。係啦，咁今集咧工具篇咧就嚟到呢度，下集開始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一講嗰啲提線方法啊，同埋唔同嘅針法點樣進行嘅。